少上台唔知講咩。係，當我知道我要唱呢首歌之後咧，咁我就已經諗咗，我好希望我老婆會可以嚟到，因為我都好大機會係淘汰嗰個。阿嫂，thank you，你謝謝老婆，謝謝。佢特登飛嚟現場係啊，睇佢老公唱隻 Forever Love 俾佢聽。係。即係其實你係最後一個咧，就冇得睇分數，係咪啊？係咪好慘啊？咁我哋聽個評審講咩先？好嘛？阿媽真係感覺到佢嗰種真情啊！有冇喊啊你？梗係有啦，你聽下佢就好有感覺㗎。睇到佢對住個老婆唱嗰種真情 Forever Love 啊，成啊！我哋睇到你個心、你個眼、你個表情，我都話啦，你一咁樣唱咧，我已經同黃老師講喎，佢老婆一定喺度，即係你 feel 到佢係同緊一個人講嘢啊！我哋都感覺到啊，即係我唔可以講我哋，我淨係講我自己啫喎。O K 啊，O K 啊，我可以講我哋，可以講我哋，嗱係咪咧？包括你，奇怪喎，真係好有嗰個 Forever Love， 好有嗰個愛嗰個感覺啊！所以愛係幾緊要咧？你應該集叫你老婆嚟啦。我頭先咧見到阿可怡老師有心心眼啊，佢心心眼喺度啊，唔係心心眼，即係話佢唱得好好啫，就唔一定係嗰啲心心嘅。你講咗佢唔知你講乜嘢 O K， 即係心心眼 O K。小心為妙，冇緊要嘅，冇緊要嘅，真係睇字幕嘅啫嚇。今次係冇保留咯，我睇到你可能係
哋都係知道，都可能係 last chance。我 feel 到你係為佢哋而唱咯。多謝。好，黃希平老師，你今日使出呢個，我會覺得係降龍十八掌嘅功夫，簡單真摯，中咗我心。你做到，恭喜你！哇，幾句説話，多謝我老婆。好有重量，好有重量。Clayton，哇！趙俊成，你唔單止今日你相信自己，你差啲令我相信翻婚姻。差啲。哇，功德無量啊！功德無量，功德無量，功德無量，危險啊！各位女士避開啊！功德無量啊！你亦都令我好羨慕你，你喺人生裏邊遇到一個女人，令到你咁死心塌地咁愛佢，我真心羨慕你。多謝。係你今日嗰啲高音好靚，冇緊喉嚨，好夠氣，但係真係嗰個能量，true love，it's true love。What can I say？ Power of love。相信相信你天上揾到㗎。好啦，唉，都係要見家翁嗰啲地方嘅，但係我哋見家翁不如叫晒啲參賽者出嚟啦，好嘛？兄弟姊妹喺晒度啦，趙俊成 Forever Love 得到幾多分？睇睇。好多謝各位，其實98分。多謝我老婆，起碼有10分是你的，謝謝老婆。有80分是他的。對，起碼有80分。好，多謝。恭喜俊成。好，可以。哇，好刺激啊！咁喺呢個時候咁感動，就不如頒埋嘅 MVP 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我哋咧要計埋 MVP 個 bonus 2分咧，邊個入到總決賽好緊要㗎嘛，係咪先？每一位今日喺度嘅歌手，我想話俾你哋聽，我明啊，我明白你們的這段路程 ，I understand，OK？但係我覺得最有價值 MVP 咧，應該係今晚可以令到我哋覺得有突破，所以我中意降龍十八掌，俊成。多謝咁多位評審老師，係一路幫我揾翻個自信。我中間係真係，即係可能中年，但我對我係失咗信心嘅，真係好多謝大家一步一步幫我揾翻，多謝。當然今日呢個 MVP 係我老婆嘅，多謝，謝謝老婆啊！是那麼多個月，就是比賽的過程，就我沒有太多時間去照顧孩子。多謝 ，Thank you，多謝老婆，多謝。本輯 MVP 獎品。